胡俊濤門。各位，喺開始之前，我想先問大家一個問題：在座有邊個覺得自己係一個無情無義嘅人？朋友出事，關我咩事？係嘅，請俾我見到你哋隻手。哇！睇嚟在場嘅兄弟姊妹都幾有義氣喎。等小弟我講完都同大家交翻個朋友先，因為我同大家都一樣，相信朋友有難出手相助，天經地義。而就喺上年暑假，我最好嗰個朋友，佢似乎有啲唔對路，佢就好似將自己鎖咗喺間房裏邊，約佢打波，佢話冇心機 ，send message 俾佢，哇，10問9唔應啊！我就好似對住一扇門，係咁敲，係咁敲，但係裏邊咧冇人應。我睇住佢一步一步將自己隔住於世界，我心諗作為佢最好嘅兄弟，我一定要救佢出嚟。直到有一晚，佢喺深夜鋪咗個 IG story， 背景係黑麻麻嘅天台，配文係原來唔再驚高係呢種感覺啊！嗰陣時我成個心一沉，諗都冇諗，即刻衝上去問佢：喂，你發生咩事啊？有乜嘢你同我講，同你一齊面對，一齊解決啊！但佢呢，來來去去都係嗰一句：呢件事太複雜啦，我唔知點樣同你講啊！大家試諗下，我咁關心佢，換翻嚟嘅竟然係一次又一次嘅敷衍。佢越係唔講，我就越係心急，越想解開佢道心門。於是我開始瘋狂 send message、打電話，甚至質問佢：喂，大佬啊，兄弟一場，有乜唔可以講啊？結果，真係多得我嘅關心。佢啊，終於唔使讓我為佢而操心啦，因為我哋反咗面。嗰幾日我一直喺度猶豫緊，要唔要打電話向佢道歉。點知被受傷嘅佢竟然先係打破沉默嘅人。電話一通，佢就問我：胡俊濤啊，你嗰一日明明已經見到個 story， 你都知我嗰陣時有幾傷心啦。你話如果嗰一日我真係因為你嗰啲説話而做咗傻事，你係咪要後悔一世啊？嗰一刻，成個世界好似開咗靜音，我成個人呆咗喺度，我先至醒悟，原來我嗰啲自以為是嘅關心根本唔係為咗佢，而係為咗滿足我自己被需要嘅虛榮，為咗消除我自己無能為力嘅焦慮，而我爭啲就親手將佢推落懸崖。呢件事用最痛嘅方式教識我，原來每一顆心都有一扇門。我哋要真正嘅守護，從來都唔係叫我哋去撞門去救佢，而係默默守喺門口。如今我同我個朋友已經和好如初，而我都再都冇問過佢嗰扇門背後嘅世界究竟有幾複雜，因為我終於明白，我從來都唔需要做佢嘅救世主，我只需要喺佢門口為佢點一盞燈，用微光話俾佢知我喺度啊！你想幾時開門就幾時開門，哪怕你永遠都唔開，我都會喺度。今日我想將呢一份用眼淚換翻嚟嘅領悟送俾在座每一位重情重義嘅朋友。當你愛嘅人閂起身門，請你唔好心急，唔好破門，更加唔好走開。你只需要話俾佢知：喂，你守住你嘅門，而我守住你。多謝。